大家好，歡迎翻到嚟新一集嘅攝影情報室。我哋嘅主持人艾倫，咁就有一個 band 呢，其實呢，我係聽咗好耐噶啦。咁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啦。即係其實我諗由我1980年代尾啦，88年、89年開始中學生識影相嗰時咧，都聽到呢一個 band 噶啦。咁其實佢哋就係Billingham 啦，Billingham 即係初頭以前細個搞唔清楚即係英國嘅地方名或者即係啲讀音咧，就以為Birmingham 咁，但係原來唔係嘅，兩者係有分別嘅。Billingham 啦，咁係一個即係以前係創立喺1973年嘅品牌啦。咁就本身之前係做即係啲俾釣魚人士用嘅袋嘅，咁但係後來發現咧，有人用嚟做相機袋喎。咁於是咧，呢一個品牌咧，其實大概喺80年代開始咧，就開始做一啲相機袋啦。咁就以一個即係質地好啦，英國製造啦，咁同埋咧即係以冇乜變化嘅設計為主嘅。冇乜變化其實唔係一件壞事嚟嘅，因為其實而家我老實講太多唔同嘅變化咧，有時好多時都受唔到。咁今集咧就即係都想去講下 Billingham 呢個袋，同埋講下我試用嘅之後嘅一啲感受啦。咁同埋分析下我個人即係對於相機袋嘅一啲選擇嘅一啲睇法啦。咁希望大家都中意啦。咁首先講下今次試用嘅袋先啦。其實而家嚟講，你買 Billingham 嘅袋呢，即係如果你大家可以上翻佢嘅官網呢，都可以睇翻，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款式嘅。咁當然係有容量有大有細啦。咁比較普遍嘅就係Hadley 啦，Hadley 系列啦。咁有 Pro 同埋即係有唔同年份嘅系列啦。咁有2020年啦，亦都有新 C 嘅版本啦。咁同埋亦都有 Small Pro 嘅系列啦。咁啊 Pro 嘅系列啦。咁亦都每一款咧有啲唔同嘅顏色揀，咁有啲可以多到去到大概即係7至8種唔同嘅配色。咁之前因為佢哋慶祝50週年啦，咁亦都有啲黑色跟住間紅線嘅 limited 嘅特別紀念版本啦，咁都特別製造嘅。咁其實老實講，好多朋友會覺得買 Billingham 嘅袋咧，有機會即係唔係放得好多嘢喎。咁實際上唔係嘅。咁因為其實事實上咧，喺鋪頭嚟講，佢唔會話好多全部嘅 display 咧擺好晒出嚟。咁到而家其實你本身如果你睇翻佢嘅官網咧，佢有啲335啊、445 Mark Two 啊、55 Mark Two 嘅系列咧，咁甚至去到即係550、207、307 Mark Two，即係307嘅系列咧，你都會發覺咧，其實佢本身都有好多唔同嘅即係大細嘅。咁有啲誇張到，如果你係單反啦，即係仲用緊單反啦，你可以放一個16寸嘅 MacBook 啦。咁另外亦都可以放一部單反嘅17-35、70-28，再一部後備機身閃光燈同埋再另一支鏡頭嘅。咁當然去到呢一個尺寸就真係個袋會重啲啦。咁亦都衍生到另一個問題啦，就係其實好多時攝影師出街係咪要買一定孭晒所有嘢呢？一定即係全部嘅嘢嘅器材係咪一定要孭晒呢？咁我想講翻自己個睇法。以往嚟講都試過好多唔同嘅相機袋嘅，咁我其實都普遍嚟講都係背囊係嘅。咁即係都好中意揀唔同嘅相機背囊啦。咁以往嚟講，我都係比較中意用 Lowapro 啦，咁亦都中意用個 Kumba 啦，澳洲嘅 Kumba 啦，因為佢本身嗰個設計同保護都幾好。咁其實 Kumba 本身都有啲側孭袋嘅，即係好似 Billingham 咁樣嘅，但係就普遍因為成個袋佢本身即係個保護，即係嗰個間面比較厚啦。咁同埋即係佢又亦都強調個大容量咧，咁所以其實個袋就幾大幾肥嘅。咁就如果相對嚟講就唔夠 Billingham 咁 slim 同埋咁即係 fashionable 嘅。咁當然你亦都話可以會話即係 Billingham 嗰個 slim 同埋 fashionable。咁當你如果仲係用緊單反嘅器材嗰時，其實係有少少難執嘅。咁你一定要按翻唔同嘅 job、唔同嘅即係出街嘅目的去影相嘅目的去決定嗰日用咩器材啦。咁好多時就其實老實講啦，Billingham好多佢嘅試用嘅 catalog， 佢就可能會建議你用部拉架，因為你其實可能一部拉架機身再加4支鏡頭，咁就
再擺落個袋度，可能再加支水、雜誌，跟住甚至而家就會可能加部 notebook，咁都可能一個 building ham 袋咧係可以處理到嘅。咁但係如果正常嚟講啦，唔係拉架啦，咁亦都唔係而家以往嘅單反啦，咁可能最普遍大家用嘅器材係 Sony 嘅無反啦。咁你可能一支72-8 2.8再加一支 Y 嘅變焦鏡咧，咁就好正常嘅。咁所以大部分嚟講，我覺得即係無反嘅世代嘅相機咧，就令到 building ham 咧嘅相機袋咧，即係可用程度咧係比以往大，即係增加好多。因為以往嚟講，可能我哋個 mindset 咧就會普遍帶好多器材出街。咁但係實際上，當你行個幾兩個鐘頭之後，唔好講器材本身嘅重量啦。可能本身個相機袋有啲重量去到 1.5kg 甚至2kg 嘅一啲大型嘅背囊咧，其實你就咁孭一個空袋咧，都為咗你嗰個身體帶嚟一個負累。即係當然，如果你係20零歲起頭嘅，咁你都仲係好年輕力壯，咁你就可能覺得都冇乜問題啊。但係你話好似艾倫呢個年紀嘅，真係而家開始會覺得有一個負擔啦。咁啊，所以變咗咧，有時咧都會好小心咁去揀出街嘅攝影器材係點樣。即係好似我咁咧，其實我而家係好多時咧帶一個好普通嘅袋，咁我就反而用一啲間棉嘅細盒袋，咁樣去即係俗稱嘅飯盒袋啦。咁啊，將啲器材擺咗落去，咁啊可以咁樣用就有個好處嘅，就係你可以擺落一個啲普通嘅行山背囊度啦，又或者係即係去一啲遠足旅行啦，又或者係即係擺喺啲普通嘅袋度啦，咁亦都可以當日帶當帶相機袋咁啦。但係咁樣帶法咧，就有個問題就係一次過唔可以帶太多鏡啦。咁啊，可能一機兩鏡咁已經係 maximum。咁其實你問我咧，長遠嚟講，即係一直都想試 building ham 嘅袋嘅，因為其實對於佢咁多年，我好難喺網上面聽到話係用爛佢嘅。咁我甚至有時喺 charity shop 見到咧，即係其實個袋咧放翻出嚟咧，啲人用到好殘咧，其實個樣咧佢都未至於結構爛啊。反而我又見到另一個品牌 Donkey 咧，就係咧好多時有啲帆布咧就會穿咗爛啊，個底咧最明顯嘅，即係好容易你會磨爛咗個袋嘅帆布。咁啊變咗好多時係感覺上咧，即係如果個 building ham 同 Donkey 去比咧，係冇 building ham 係襟啲嘅，即係我好難見到 Donkey 係冇爛，而 building ham 咧係爛咗嘅。咁到真係有機會試啦，今次會即係好開心啦，問咗 building ham 借咗2個袋去做一個即係叫做長期嘅試用啦。咁我就發覺即係用咗2個幾月嘅時間咧，咁都有啲心得嘅。咁所以今集就會想同大家講下啦。其實首先大家覺得 building ham 係冇改變咧，就唔係嘅。即係如果睇翻即係最初出現嘅時間到而家，你會睇到其實佢個袋種啦、襯嘅顏色啦、做嘅手工咧，其實用料咧都有少少改變嘅。而家普遍嚟講，新嘅帆布咧，因為佢加咗一種即係防水嘅鍍膜啦，咁所以其實咧防水性係幾好嘅。咁同埋 building ham 個袋有時我自己覺得就係佢做嗰個車邊啦，即係皮衣嘅車邊啦，嗰個車嘅手工每一條線嘅落位落得好準，好少斷線或者駁線啦。咁打嘅金器咧，即係例如嗰啲唔同嘅巴鈕啊、快速嘅quick release system 啊，你會發覺咧，即係快速扣啊、拉鏈啊，佢係做得好唔錯嘅。即係佢係揀上最比較料嚟講係好靚嘅料咯。即係甚至你即係喺亞洲嚟講，你會好多朋友熟悉係 YKK 拉鏈啦，但係佢自己嘅拉鏈咧係仲會做到咧有自己嘅拉鏈扣啦。本身佢亦都即係做得好比較個拉鏈啊，所有位啊車得好準確嘅，所以好少去即係你見到佢個袋有瑕疵嘅。咁當然佢咁多年佢都會提供翻一個即係lifetime 嘅保養啦。咁呢一個我覺得對於用家嚟講個信心係大咗好多啦。咁當然以往嚟講，其實大部分時間啦，80、90年代其實 building ham 都係維持喺2000幾蚊個嘅港紙，大概係呢一個價錢啦。咁啊，其實冇乜通脹，亦都冇乜即係平過，亦都冇乜貴過嘅。到而家又係差唔多咁上下價錢啦。咁但係其實當隨住所有嘢都百物騰貴之後咧，我記得其實80、90年代好普遍賣個相機袋咧，可能最比較 low end 嘅牌子就係 Pond 嘅系列啦，咁就可能幾百蚊個啦。咁
咁跟住嗰時 Lowapo 都唔貴嘅，可能1000蚊內已經買到一個。咁啊 Tampa 啊都係大概1000蚊內，咁幾百蚊已經買到一個。咁嗰時 Billingham 係2000蚊到，係相對嚟講比較高嘅消費嘅。咁但係如果你即係大家用翻個 mindset 係女士嘅，即係袋翻入女士嘅手袋。咁其實如果以Billingham嘅手工同埋佢嗰個保護性咧，同埋頭先講嗰個即係佢對嗰個物料嘅選用嗰個固執嗰個執著咧，咁其實咧 Billingham 咧係唔貴嘅。咁即係我自己可以講，其實係佢都係可以一個俾你用乜細嘅袋。咁我其實好多攝影器材，即係如果你影相嘅年資有大概10幾20年咧。你好多時隨住唔同嘅時間，你會買唔同嘅相機袋啦。咁即係我自己又曾經試過買個側孭啊，亦都試過買個背囊啊。背囊又試過唔同嘅款式啊。咁好多時因為唔同嘅元素咧，或者唔同嘅因素咧，你根本就會開始慢慢由一個好大型嘅背囊咧，就減到咧一個即係好似 Billingham 咁嘅袋嘅。我最近都睇到咧，即係其實就算 Lowapo 咧。最大型嘅系列咧，而家因為好少朋友一次過出差會帶咁多出工作啦，或者帶咁多相機嘅器材咧，咁或者佢哋改咗用 Pelican 嘅喼啦，咁但係都係重嘅，咁所以就會開始即係一個新嘅方式，就係佢用一個普通嘅袋加一個 Billingham，咁樣可能袋中袋到佢影相嗰時攞出嚟咧，可能就會更加方便。例如你去日本，咁可能就一個普通嘅袋或者一個喼本身係已經帶一啲標準器材啦，咁啊可能 Billingham 就做一個相機嘅保護啦。到真係出去行啦，離開咗酒店啦，咁 Billingham 就係一個幾好嘅選擇咯。咁好啦，呢一個部分我就會講下我自己對 Billingham 嘅感覺係點樣啦。咁大部分其實 Billingham 如果你睇翻佢個即係選擇咧，即係你其實佢會有大有細啦。咁喺官網嚟講，你睇翻可以自己唔同嘅容量。咁但係一般嚟講，其實但佢可以大部分咧一部正常嘅單反啦。咁但係當然咧，佢就係適合你係即係唔裝鏡頭咁樣去擺落去嘅。咁你一定要好識砌入邊嗰個保護格嘅同埋內容啦。咁同埋即係佢提供5年嘅即係品質保證啦。咁但係當然佢係會幫你去做一個維修嘅。咁同埋當你實用起上嚟嗰時咧，你就發現佢有一啲部分係有啲特色嘅，即係例如佢本身去開嗰個扣係好即係建議你用一個快速扣嘅設計啦去用啦。咁但係本身咧個袋亦都做得幾挺下嘅。咁啊變咗好多時，就算孭到一啲重型嘅器材咧，都唔會好容易去變形啊！即係如果以往嚟講，其實好多相機側孭袋咁，我試過用 Montbell 嘅尼龍袋，我就試過一次就係有機會咧孭重器材嗰時咧，佢就會變形咧，就令到成個袋咧變咗攞嘢嗰時出嚟咧，就有機會咧啲器材唔小心跌咗出嚟。咁但係呢個又好少發生喺 Billingham 度，因為佢本身嗰個骨架個設計同埋咧，即係嗰個袋嘅挺身程度同埋入邊嗰個保護程度係做得幾好嘅，即係好多時你係唔會好容易咧攞嘢出嚟嗰時跌咗啲器材出嚟嘅。咁啊，另外快速扣幾易開啦，手柄佢本身係好容易去做得幾挺啦。即使你係個袋裝滿晒嘢嘅，咁我亦都試過攞起手柄嗰時咧，個手柄亦都唔會變形嘅，因為佢係掹得個袋面啦，掹得好實啊嘅。咁新款嘅 Billingham 即係頭先介紹過嘅 Handy Pro 啦，同埋 Handy Small 啦，咁佢本身都係加多咗好多唔同嘅細節位，例如個扣，即係條帶嗰時嗰個扣嗰個位置，咁佢係做一個分擔嘅承托啦。咁亦都係加咗後邊嘅即係一個機場行李，即係喼嘅行李手抽嘅一個即係輔助嘅把啦。你可以將成個袋擺喺個喼上邊啦。咁雖然呢一樣嘢唔係成日用到嘅。但係我就覺得對於即係攝一啲唔同嘅嘢，例如係即係喼嘅手把啦，加啲報紙雜誌啦，擺部 iPad 喺個隨身個位置啦，咁都係一個幾好嘅方法嚟嘅。咁另外亦都係因為本身佢嘅所用嗰隻帆布料咧，即係大家見到平時即係比較最興嘅就係即係米黃色啦，咁亦都有見到軍綠色啦，即係亦都有藍色啦，咁啊誇張啲會有少少紅色啦，咁幾隻襯色都唔錯啦，咁同埋另外咧就係佢本身係做咗一個特別嘅防水膠漿落去嘅，咁其實耐咗咧。即係你當個相機袋污糟咗咧，其實你係用一個好簡單嘅番梘水去擦佢咧，
就可以大部分將即係啲污漬咧可以拆走啦。咁你千祈唔好擺喺相機洗衣機度去洗個袋啦。咁同埋另外個袋本身咧都係有即係咁上下嘅潑水性嘅，咁令到用起上嚟咧，即係嗰個保護程度都唔錯嘅。咁如果你話有啲小物件，你例如想再加落去嘅，咁其實個袋嘅側邊嘅位置咧，其實可以加 end pocket 啦，咁就係按自己嘅需要去加啲唔同嘅細袋落去啦，咁就可以將啲常用嘅設備啊，咁例如好多人會將 iPhone 擺落去啊，咁樣就會變咗令到個袋咧，即係用嘅情況咧就會比以前好好多啦。咁所以其實就按大家嘅需要啦，即係如果你話真係要一啲比較大型嘅 building hand 袋咧，咁我建議大家買555嘅 Mark Two 嘅系列或者445嘅 Mark Two 系列。咁本身個袋本身都真係夠大㗎啦，你可以成個袋咧擺到好多唔同嘅器材。咁即係粗略啲講，例如即使係445啦，你會擺到2架單反機身，跟住大三元，再加一支閃光燈。咁我覺得對好多攝影師嚟講，當然就好夠用㗎啦。咁當然你話如果我係有啲2868嘅長鏡啦，15068嘅長鏡啦，咁就可能有需要就要再大啲啦。咁但係普遍嚟講，其實 building hand 都係唔建，即係個設計個理念都係唔建議大家帶咁多嘅器材嘅。咁我使用嘅過程入邊咧，我都係帶咗一支 Y 鏡，再加一支長鏡咁樣去用。咁去咗即係一啲中部嘅山區啦，咁去行咗一段時間啦。咁發現咗佢真係有一個好處，就係即係個輕便啦，同埋攞嘢嘅方面嗰個方便性係幾好嘅。咁值得一讚咧，就係佢入邊內部嘅間隔咧，即係好 firm，但係咧亦都唔會話好死板嘅。佢亦做得好薄身嘅。咁但係咧個底部咧亦都剪得好厚嘅。我諗就算你唔小心跌咗個袋，由個身條腰嗰度跌咗落地下咧，咁佢本身咧都係好穩定嘅，即係唔會話影響到嗰個器材，對器材個保護性係足夠嘅。咁呢一樣嘢係值得一讚嘅。咁另外亦都可以講下條帶啦。其實好多側孭嘅相機袋背囊咧，好多時亦因為做得個貼身個重心唔係好好咧，咁變咗有時你孭起上嚟咧，即使有咁上下重量咧，都好容易喺呢個 pat 位、腰位同埋即係前面個位不斷仰來仰去嘅。咁但係surprisingly 咧，即係好驚奇咁樣發覺咧，我用咗一段時間咧，依兩個袋，即係依個問題喺building hand個袋咧係唔會發生喎。佢係好一直貼住我個身嗰度，因為本身我睇到佢最主要嘅原因咧，係佢嗰條相機帶夠厚啊，即係嗰條孭帶咧，基本上係會1.5寸甚至2寸咁厚。如果再加埋皮墊啦，即係佢有一個特別嘅皮墊嘅配件啦。咁喺個膊頭嗰度咧，就算你係斜孭嘅方式，即係由右邊孭到去左邊膊頭嘅，咁又或者普通側孭嘅方式咧，咁其實咧都舒適度係唔錯，同埋都好貼身嘅。亦都因為本身個袋唔係好厚咯，基本上你揾一隻右手攬一攬住佢咧，即使係趕巴士啊、走啊，咁本身個袋都唔會話揈得好緊要。亦都可以好快咁樣去校翻唔同嘅長度啦，咁適應唔同高度嘅朋友啦，咁呢一個都係值得一讚嘅。順帶一提，其實你選擇 building hand 嘅袋嗰時咧，你一定要留意本身你嘅器材嘅傾向性係點啦。例如你係一機一鏡嘅，咁其實你可能就對於大細又唔係想象中好大。咁但係如果你係要帶長鏡嘅話咧，你一定要揀一個有長鏡嘅 compartment 啦。另外咧就係其實佢本身嗰啲款式咧亦都有輕微少少變化嘅。最緊要睇咗佢嗰唔同嘅尺寸先至去最好做一個決定。即係例如佢有隻比較即係 high end 啲嘅 Eventer Mark Two 咧，你就發覺咧佢因為個底部咧個皮係佔比較多啲嘅比例嘅，咁所以價錢亦都相對貴啲。但係實際上嗰個設計咧同 Harry-Po 個分別唔係真係好大嘅。我覺得最主要係揀翻咧，即係你係要邊類型嘅顏色啦，睇翻你自己嗰個使用器材嗰時嗰個習慣係點樣啦。同埋另外咧就係亦都對於翻自己即係嗰個即係平時嗰個需求係點樣咧，去揀一個啱嘅 building hand 袋咧就比較緊要一啲。其他就我覺得，因為本身佢我覺得佢有一個好處就係咧，佢無論 low end 同埋 high end 咧，其實嗰個手工係做得幾唔錯。咁變咗就係即係好多時你要會去好放心，即係覺得個品牌係真係可以值得信賴咯。呢一個就係我諗個換翻起嚟個金錢個比較個比例係即呢一方面 building hand 係咪真係做得幾唔錯幾好嘅一個選擇咯。
咁同埋亦都有一個好處就係有一啲顏色咧，其實佢嗰個 low profile 嘅設計係做得幾好嘅，即係你孭出嚟，人哋知道你係即係唔係淘寶貨啦，或者唔係一啲好即係粗製濫造嘅手嘅袋啦。咁但係佢亦都保持 low profile 嘅。到你真係影相嗰時咧，其實 low profile 咧對於或者有翻咁上下嘅機動性咧係一個好緊要嘅事嚟嘅。即係變咗你好唔易攞到個相機出嚟啦，亦都好唔易收翻埋嘅相機啦。咁我覺得呢個對於好多影友嚟講咧，都係應該值得去即係留意嘅嘢嚟嘅。咁啊喺我試用嘅過程入邊，我覺得佢其中一個部分就係你打開佢之後，你會發覺現有一個好似 barcode 咁嘅物體嘅。咁喺 Billingham 嚟講咧，咁佢就叫做 UI number 啦。其實每一個 UI 嘅 number 咧，一個 2D 嘅 barcode 咧，你就發現咧，就係其實佢本身佢標明咗係邊一個技師去幫手去做啦。咁亦都有佢哋即係嗰啲簽名嘅跡印喺度啦。咁同埋咧，即係亦都即係令到佢可以睇翻個批貨嘅幾時係去製造嘅。咁呢一個都係一個幾特別，同埋對於自己嘅產品嚟講係一個幾有信心嘅即係嘅配置咯。咁就即係總結嚟講啦，即係頭先講過啦，即係本身佢用嘅防水嘅物料啦，咁佢有3浸嘅一個防水嘅即係設定，咁佢中間有啲 Billo Rubber 喺上邊鍍咗喺嗰個防水嘅帆布上邊嘅，咁變咗即係個防水性喺英國嘅天氣都唔錯啦。咁同埋另外就係本身因為咁樣做咧，佢唔係成個全個係皮夾咧，咁佢本身都係輕咗好多嘅。咁啊，另外我覺得個襯色都係啱，即係而家現代人啦。咁同埋呢一個都係幾做得，佢對於皮同埋對於即係防水帆布嘅一啲皮邊嘅設計係做得幾唔錯嘅。咁所以用起上嚟咧，成個袋係好輕便嘅。咁我自己用佢今次即係借俾我用嘅一個中大型嘅咧，咁可以放一個14寸嘅 MacBook Pro 啦，再加大3元嘅鏡頭啦，一部機身啦，咁個袋都係around 1個 kg 重咧。咁其實嚟講係算係好輕嘅，仲要係連埋個膊頭帶嘅喎。咁所以今次用起上嚟，我感覺就好舒服啦。即係亦都強化咗我自己嘅信心，去即係擁有一個屬於自己嘅 Billingham 嘅袋咯。咁我都會好慎重咁樣考慮呢一樣嘢。咁當然即係以往嚟講，可能咁多年其實喺攝影嘅過程入邊，花錢去買相機袋，其實我諗對於好多影友嚟講都係一件好必然嘅事嚟嘅。你可能閒閒地都有5個10個相機袋，咁會唔會有一個相機袋你係會用得比較即係比較耐啲咧？咁我諗相信 Billingham 咧，今次咧就係都係一個幾啱嘅選擇嚟嘅。咁啊，唔知大家點睇啦？咁大家都可以即係俾啲意見啦。咁同埋即係都分享咗我自己使用嘅睇法啦。咁當然可能好多朋友我哋覺得，如果你係用一啲好特殊嘅鏡頭嘅，咁 Billingham 可能未必適合你嘅。咁但係如果你係普通去即係做一個街拍嘅，或者即係普通一個即係旅行拍攝嘅，咁其實 Billingham 嘅相機袋咧，真係一個幾好用嘅選擇。咁啊，今集節目時間係咁多啦，下集再見，拜拜。